好啦，跟住練習4，咁練習4我哋要設計一個雙切開關嘅。咁雙切開關意思就係可以2個按鈕同時控制一個燈㗎啦，係咪？咁呢一題咧就會同我哋第2題比較相似嘅，係啦，第2題會係相似嘅，所以大家可以諗一諗有幾多種接法啦，有幾多種接法啦，係咪正常嚟講我哋可以有咩啊？係啦，有2款啊，2款，一款可能你全部用物理接法嘅，咁第2款你全部用咩啊？第2款我全部用嗰個叫編程嘅。係咪？咁你話我第3款，我想用嗰個叫物理撈埋編程得唔得？都得，係啦。咁我就做2款俾大家睇一睇啦。做2款俾大家睇一睇，就第1款就全物理嘅，第2款就全需要用編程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一樣，我哋打開我哋嘅練習新建，係啦，我嘅工程係啦，都係揀翻標準版本啦。咁今次我哋係練習4，咁啊練習4啦。好啦，練習4呢度跟住之後，我哋就一樣啦。我哋揾翻8266個芯片，好啦，放置落嚟呢度，係咪？放置落嚟呢度啦。好啦，跟住係咪要需要2個開關啊？係需要2個開關嘅。咁我哋 copy 翻呢個輕觸開關呢個，係啦。2個開關，雙切開關，咁你就需要2個按鈕啦。係啦，咁我放置2個啦，放置2個嘅。咁第3個你可以撳 ESC， 咁佢就退出啦。ESC 係啦 ，ESC 咁佢就會退出啦。好啦，跟住仲需要用到咩啊？控制係啦，控制一個燈喎，即係一個燈係咪需要一個燈啊？一個 LED 燈，跟住燈嘅話，最後會加個咩啊？加電座啦。得唔得？用嚟保護個電腦嘅，用嚟保護個電腦嘅。咁呢度咧，你就撳一撳呢個，好，呢一度放置，係啦，放置，係咪？係啦，跟住仲有個電座嘅，我哋仲需要有個電座嘅，點電座就會喺呢度。好啦，放喺呢度啦，得唔得？咁你一樣啦，我哋可以將呢個旋轉下嘅空白鍵係咪？空白鍵旋轉下嘅 space 旋轉下，咁旋轉之後就咁啦。好，咁第一種接法最簡單，物理接法係咪？咁我哋就可以通過電源掣直接俾到電我哋嘅按鈕，係咪？呢個係一樣，我哋可以直接俾到電按鈕嘅，係咪？咁呢2個按鈕我哋同時接去邊度啊？我哋同時接去我哋嘅電座，咁留意啦，我哋係接呢度嘅。留意啦，我哋係接下邊呢度啊，下邊呢度唔好接上邊。上邊嘅話佢係長期係通嘅。嗱，呢度你開關喺呢度㗎，拍落去呢邊電流先會流過呢度㗎。你唔好接上邊啊，接上邊嘅話佢電流點都會流過㗎，得唔得？跟住呢個我哋接翻去邊度？接翻去地。好啦，咁第一種解法就係咁啦，得唔得？咁你啲拍落去電流係咪通過 VCC 流呢度？係啦，跟住流去呢度流個燈啊，跟住翻去呢度啊。係啦，咁如果我拍第2個咧，咁佢係咪通過呢度？就可以通過第2條線啲電流或者啲水啦，係咪通過第2條線流翻喺地線啊？係啦，跟住最後一步啦，做咩啊？係啦，將我哋唔要嘅點啊？係啦，唔要嘅呢個駁口我哋全部都要叉晒佢嘅，唔要嘅駁口我哋全部要叉晒佢嘅。係啦，呢度叉晒佢啦。好啦，咁你檢查有冇問題？冇問題嘅話，我哋就撳儲存，係啦，儲存，跟住轉成 PCB，一樣調一條 size，嘅30，可能20，係咪？好，跟住圓角或者都得，隨你自己啦，搞掂之後將呢個放上嚟。好，咁我哋將我哋開關放上嚟，
係啦，咁你放呢個嗰陣時啦，一樣嘅我哋可以做，我哋可以旋轉都得，空白鍵都係旋轉嘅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好明顯呢個就唔夠闊啦，咁我哋可以將呢個邊框再做大少少啦，我做個25啦，係咪？做個25啦。唔係應該長度啊，長度邊框設定喺呢度，工具邊框設定係邊框設定，咁呢度30。35啦，咁呢個係20，好似都唔夠喎，即係要再闊啲喎，再闊啲就呢度，闊啲40，係啦，跟住兩個按鈕，係啦，兩個按鈕嘅控制兩個 LED， 兩個 LED 控制一個 LED， 係啦，控制一個 LED 就係咁啦。得唔得？就係咁樣，咁搞掂嘅話，你就咁樣撳報旋。咁就得啦，得唔得？咁呢個就係解法1嘅，得唔得？咁解法2啦，我哋一樣嘅，我哋可以直接 copy 呢個啦，係咪？解法2嘅話 ，copy 呢個。我哋係咪話要用咩啊？用編程方法去控制呢個燈啊！咁用編程方法嘅話，我哋按鈕就唔咁接，唔咁樣接咯。我哋將個按鈕斷出嚟先，係啦，斷出嚟先。好啦，咁我哋燈，譬如啦，我哋燈用咩 port 去控制啊？譬如用 GP15，好冇？嗱 ，GP15 嘅話，我哋 GP15連埋佢。連完之後，好，連完之後，我哋就係咪？係啦，要讀兩個按鈕。兩個按鈕係咪要讀兩個按鈕嘅值？咁兩個按鈕嘅值，大家仲記唔記得點練啊？練習2嗰度係啦，我哋係咪要多兩個電阻出嚟啊？要多兩個電阻出嚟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呢度，我哋係咪要將佢接喺呢度啊？接喺呢度，接喺呢度嘅，係啦。嗱，練咗啦，得唔得？練咗啦，跟住你將呢一個回翻地。係啦，回翻地，咁呢一邊接翻正極，係啦，咁呢個就變成一個叫上拉電阻嘅形式，上拉電阻嘅形式得唔得？係啦，大家仲記唔記得睇下啦？跟住呢一個一樣啦，我哋將佢放過嚟啦，放過嚟嘅呢度，放過嚟，係啦呢度，我哋放落少少，好，咁呢度咁樣，好啦，一樣嘅，係啦一樣，我哋可以將呢度。連翻去正極先，連翻去正極先啦，得唔得？連翻正極先，好，跟住啦，上拉電阻，好啦，上拉電阻嘅話，我哋點連咧？譬如啦呢度，我想用咩控制佢啊？譬如我想用嗰個5啦，5去讀佢，咁我就跌咗5啦，同埋跌咗個4啦。好啦，譬如啦，我呢度我想用個5去讀佢嘅，係咪？咁我就將呢度連去個5啦。得唔得？咁我呢一度咧，譬如我想去4去讀佢嘅，係咪？咁我係咪要將啲線咁樣繞過嚟啊？係啦，咁除咗繞線之外啦，我上係咪仲教咗大家條片啊？我哋可以用呢個標籤嘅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如果啲線太多咧，你可以直接用標籤去連啦，用標籤去連嘅，得唔得？你用標籤去連嗱，咁樣紅點代表佢連埋咗一齊啦。唔信嘅話，你可以咁樣連都得，係啦。咁形成一個上拉電阻嘅，咁呢個 net port 1或者你改個 GP4咁樣，咁話俾人知呢個係4嘅，咁你 copy 呢個標籤放喺呢個位，咁樣就可以啦，咁樣就可以啦，得唔得？咁樣就可以啦，咁就代表我可以透過 GP4去讀呢個按鈕，係咪？當按鈕呢個電流流到呢度，係啦，呢度唔通嗰陣時佢咪高電平啊？到呢個通嗰陣時啦，佢啲水咪流走咗啊，咁啲水流走咗，啲水位咪低咯，咁你可以讀到低電平啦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呢個 GP5 一樣嘅 ，GP5 一樣嘅，啲水流到呢度，如果呢個唔開，係啦，呢個唔開，係咪？係啦，呢度唔開嘅話，咁我就係高電平，咁如果我將佢開關拍落去，咁啲水位變低，咁就低電平啦，得唔得？咁呢個就係解法2啦，解法2嘅。咁一樣 OK 嘅話，你咪將佢儲存係啦，轉成 PCB 係啦，轉成 PCB 啦。OK 嘅話，撳確認就得㗎啦，係咁確認。
咁確認。咁呢度你就將你要嘅嘢將佢放翻喺呢一邊，係啦，將佢放翻呢一邊。咁將我哋嘅用到嘅零件全部放晒入去啦，全部放晒入去啦。譬如一嘅，一嘅喺呢邊喺呢度用嘅係咪？係你同腰一用嘅，咁我哋放晒呢邊啦。你可以放整齊啲。3放呢邊嘅，4放呢邊嘅，咁得，係啦。R1係啦，R1 LED1係佢嘅，係咪係呢個？跟住 LED2同埋下邊啲幾個電阻係咪呢個㗎？係啦，咁你就可以放埋一齊啦。係啦，你可以將佢全部放埋一齊嘅。得唔得？係啦，好，跟住你可以執整齊佢啦。譬如我想呢幾個整齊啲嘅，係咪？咁我哋就咁樣，係啦，嗱咁樣，跟住你可以睇睇對齊，係啦，咁佢對齊啦，得唔得？咁呢兩個一樣嘅，我哋可以對一對齊先，對齊，係啦，得唔得？呢幾個對齊係咪？對齊邊先啦？係啦，對齊可以嘛？嗱，咁樣就靚仔好多啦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啦，呢塊板好明顯係點啊？係啦，又大咗係咪？咁我哋就要整到佢適合嘅大小啦。咁呢度我哋可以闊度，我整翻少少。譬如我做翻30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呢個圓角矩形嘅話，呢度呢圓角你做細少少，係啊，做細少少。好，跟住邊框闊度。闊度我哋做細啲啊，40。高度其實都可以細啲嘅，做個40。確定。係應該就可以放得低，放得落嘅。嗱，啱啱好啊，啱啱好放得落。係啦，重新撳一撳，確定。係啦，好。咁呢個有一個電阻走咗出嚟唔得㗎啦，咁呢個電阻你可以揾個位再擠一擠佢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樣嘅話，我哋就做完啦。練習，我哋嘅練習4，練習4得唔得？咁樣就 OK 啦。搞掂之後，自動報線就得㗎啦。自動報線就得㗎啦。好，咁樣就報完線啦。咁你可以再睇睇自己設計完之後個板係咩樣啦，得唔得？呢個板就係咁嘅樣啦，生成得唔得 ？LED 喺呢度，得唔得？係啦 ，R 代表係電阻，得唔得 ？SW switch 係代表按鈕嘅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就係咁 ，OK 嘛？係啦，咁兩個按鈕控制呢個燈，咁呢兩個按鈕控制呢個燈。呢度上面呢度係通過物理方式去實現嘅，下邊呢度我哋通過編程方式可以去實現。